嗱，我哋成日講食順德魚生啊，順德魚生嘅天花板係咩天花板咧？今日我哋專登嚟九記喺橋中嘅旗艦店去見識一下順德魚生嘅天花板係邊種魚？好，而家有啊！喂，剝皮牛條條都反轉油嘅喎，反轉油正常嘅剝皮牛，佢深水魚上過嚟之後，佢會有呢啲現象㗎，好正常嘅呢啲嘢。你有冇3斤啊？3斤幾好似？ 3斤幾？哇，好靚仔！你睇佢瞓喺度扮死狗，扮死嘅嗰啲係扮死嘅，剝皮牛全部都係咁嘅。嚟啦，嗱，哇，哎呀，正啊！好，已經放晒啲血㗎啦，放晒㗎，啲血就係全部喺呢個口嘅啊。剝皮牛啲血就個魚身又見佢白肉喎，唔係好多血，唔係好多血嘅啫，剝皮牛。深海魚，我覺得做順德魚生就係用剝皮牛天花板嚟嘅。係啊，有冇人用東星去做㗎？有，好似嗰啲肉爽冇咁好食喎，可能我話。係啊，剝皮牛啲肉咧比較清甜啊，煙煙韌韌咁。廚房除咗夠氣夠力，仲要夠技術喎。呢個口嗰度個魚腮位戒一刀，喺個尾剁一刀就放晒血啦，1分鐘放晒血啦。咁咪食剝皮牛做刺身咧，貴有貴嘅道理，健康好多，屌好過。平時我哋即係高級嘅就食海鱸，鯇魚係最平㗎啦。鯇魚係平咯，因為剝皮牛好似得廣東同埋港澳兩地咁樣叫，其他外省唔係好少做呢啲咁大條魚嘅。好少。一般啲潮州打冷檔咧就用嗰啲3、4兩嗰啲做椒鹽啊、黃豆醬煮啊嗰啲咁嘅嘢。而家起咗啲肉，喂唔係好多嘢食嘅啫喎，3斤幾一條啊，好少嘅。剝皮牛最多得3成嘅。點解個頭佔撚咗一半啊？你睇5分鐘唔夠，湯麵一條啦，咁啊剩低嗰部分。個內臟嗰少咁就，通常我哋食淡水魚生，如果我10個人就10斤魚生就啱啱好嘅，正常就差唔多。咁食到飽可能都要15斤到喎。黃腳臘都靚啊，黃腳臘都好清甜啊。黃腳臘都清甜，不過黃腳臘做大條會唔會好啲啊？魚肯定大條好食㗎，夠生啦嗬。係啊，整乾淨啲嘢攞嚟個頭腳一半攞嚟炆涼瓜，一半攞嚟椒鹽啊送酒，炆涼瓜清啲涼瓜索晒啲海鮮味啊，認真掂。講得咯，擺盤。好，呢度咁多煲咧，做緊3個品種啊，嗰個土貨鯪、雲鯪、煲龍骨、棉茵陳，係雞骨草，赤小豆都係煲龍骨，仲有一個就係生大椒煲脊骨啊。生大椒咧就好多人個家庭就唔識攞嚟煲嘅，咁我哋攞啲去濕湯。除咗呢3樣之外咧，可以訂製嘅，俾咗啲腩骨出嚟係嘛？係啊。洗乾淨啲魚肉啦。呢度中間有條骨嘅。你中間有條骨，有條骨㗎嘛？懂得佢嘅啲紋理啦，咁係。係咧，唔係日本人嗰啲骨嚟㗎。嗱，呢度其中一條啊，剝皮牛嘅起肉率咧就低啲嘅。正常咧，我哋食淡水好似海鱸啊，嗰啲吊水鯇咧，如果我哋10個人咧想食到飽啊，訂12斤魚剝皮牛，因為佢係深海魚，絕對乾淨。嗱，條條都切到好似沙河粉咁嘅，冇血冇剩。食完呢盤呢隻頭咧就攞去做嗰個炆涼瓜。咁第二個咧，你可以油鹽水蒸，我哋送酒就攞嚟做椒鹽。椒鹽剝皮牛咧，好似平時我哋椒鹽嗰啲細條2、3兩嗰啲，呢個頭剁散佢攞嚟做咁啊，厚肉啲。好食好多。我諗我認第2，冇人敢認第1吧。